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負能量啦。今日呢，就有一隻限時免費遊戲 Moonlighter，就限時8月10號上午1時，就之前取得永久保留，就係咁啦。呢隻呢，就推介嘅。因為好似我成日見到佢出咗二啦，已經好似佢講好似出咗二啊，但係想出二啊，所以咧就飛出嚟啊，應該係就支援繁體中文、英文、法文、西班牙文、日文、簡體中文都支援嘅，都大多數好評啦。全部都 OK 嘅，好評嘅。中意俯視式冒險遊戲啊，係稱之為俯視式冒險遊戲啦，大家可以一試嘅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就講下近排有咩新特價遊戲或者新 game 啦。近排最矚目就係呢隻轉世之獸啊！我都睇佢嗰個發佈會咧，以為就好犀利，即係啲畫面真係好靚啊！你少見，即係你嘅近排，即係你文 DI 文化之下，你冇咗啲靚主角啊！呢隻夠膽做啲靚嘅主角啊，同埋又有寵物啊，即係有隻狼啊，又有即係啲畫面好似幾靚咁啊！跟住咧就俾人哋插到褒貶不一啦，而家評價就主要話佢好似劇情悶啊，人物互動唔得啊，地圖粗糙啊，即係好似會穿牆過壁啊嗰啲咁嘅有筆咯，啲嘢設計啲敵人就重複性好高啊之類嘅嘢啦，我見到大部分都話不推介啊，全部都不推介，冇乜手感啊，即係呢就係Pokemon Go 做間廠嚟，應該係嗰間廠出嘅嘢嘅。可以咁講，而家啲人覺得佢唔值得入手咯，可能佢話會更新咯，遲啲可能更新咗，睇下會唔會好翻咯？呢嘢有待觀察，可以咁講。大家我加入願望清單，不過我有得玩嘅，因為我有 Xbox 去第一日 Xbox 有得玩啦已經，所以我應該會試俾大家睇下嘅。就可以遲下我試完我試，我唔知會唔會打爆機啊！我試俾你睇下，就少試一次。我會喺 Twitter 嗰啲地方直播啊，唔係我放翻上 YouTube 嘅都會，可以去 Twitter 睇嘅都。我 Twitter 都有戶口嘅，都叫負能量嘅，負能量力量。可以去訂閱下，唔係訂閱嗰個叫咩？例啊，跟隨下我啦，就係咁啦。而家最矚目呢隻喺呢個8月份啦，出咗啦，不過佢炒咗啦，唔知遲啲啦，你觀察下會唔會好翻啦？呢個轉世之獸，觀察啦，我建議大家。仲有同埋我以為係咩添？我嘅願望清單又睇一睇先啊！
呢隻 LEGO 嘅哈利波特咯，不過唔係最平，唔係46蚊都算平嘅。機戰30，其實真係就算唔係即係點講，唔係嗰啲季度特價咧，都幾多特價嘅仲，即係呢度 keep 住特價，好似3倍13140蚊抵啊！呢隻暗龍紀元沙之守護者我唔推介啊，絕對 DER 遊戲嘅霸主啊，係咪巨頭啊？應該話有幾大巨頭？近排話而家都FF7嘅 remake 咧，因為佢出即係完結篇第3集咧，所以而家前嗰幾集咧就好似賣得幾好，大家可以留意下嘅。係呢前集啊，呢啲做得幾好，好似而家賣得幾好，都係107蚊，冇之前好似平啲咯，107蚊 OK 嘅。跟住呢隻溝女 game 係咯，呢隻第2啊，呢隻第1啊，好似第1貴過第2，就係咩啊？唔係喎，呢隻應該第2，頭先嗰隻第1，呢隻出咗醒嘅，係咪出咗醒？係應該係出咗醒，呢隻應該係第1，呢隻喺裏邊打緊㗎嘛，喺個城裏面打緊㗎，應該。而家話出完結篇之前，好似多翻人買咗咯。撈唔到啊！奇路女人咯，而家好似佢哋全部都特價好似。真係特價犀利過嗰啲夏日啊，嗰啲咁嘅秋季嗰啲，就快應該秋季啦，我唔知係咪啦，嚟緊秋季啦。就係咁啦，再講下 PS 正式講咗啦，好似今日嘅新聞啦，正式喺嗰個新嘅PS 新嘅包裝 PS5嘅包裝外邊就貼話2028年之後咧就冇實體光碟，即係冇實體光碟出噶啦，就用有個說明喺度講咗。我嘅立場咧就係我支持 PS 取出實體光碟嘅，不過我冇 PS， 我只係 Xbox，所以咧近排咧成日我又好反對啲人咧成日喺度傳話 Xbox 都取消光碟，問題係 Xbox 真係冇講過，同埋 Xbox 冇講過，跟住你 PS 做咗唔代表 Xbox 會做啊嘛，係咪？所以我話成日話盛傳啲人冇光碟，我就覺得唔係咁好咯。咁日本一有隻新 game 會撳下撳下，正必乾月啊，唔識讀呢個字喎。係咪恐怖 game 嚟㗎？日本一好中意開，唔係喎。都係應該係有少少恐怖嘅種田 game 咯，都 OK 嘅，唔係唔得嘅。我有關注，OK 嘅。百幾蚊，新增啊，要落願望清單先啦，遲啲再買啦，300幾蚊。遲啲唔知有冇特價，睇下特價先算啦。我立場就係咁啦，支持 PS 取消
取消光碟，不過我冇 PS，我嘅立場就係咁啦。大致上都係講呢樣嘢啦，同埋睇有咩新嘢講先。有咩今日特價咧？我冇睇過。係呢隻，佢話奧德賽嗰套電影話好似 OK 咁樣喎，所以話啲人去打返刺客嘅奧德賽，跟住話而家賣得幾好嘅，好似話。不過我都推介嘅，舊 UB 嘅遊戲都80幾蚊 OK 嘅呢啲。我唔係好都 OK 嘅，舊嗰啲嚟講，即係未到而家嗰啲新嗰啲，而家嗰啲新嗰啲唔得啫，真係話舊嗰啲都還可以嘅。所以咧就係咁啦，講到依度就你幫手訂閱，免費訂閱下啦，同 like 下啦，免費。我知你哋好辛苦嘅，你唔肯訂閱都係咁嘅原因啫。所以俾啲支持啦，唔該你哋啦。好啦，免費啊就要，我都唔係要錢咯。其實我做呢啲嘢都唔係為咗錢嘅，大佬，為咗講下嘅就都係，即係講下啲遊戲資訊啊，推介遊戲 game 啊，例如啲免費遊戲都好多好好玩嘅，真係話你零舍 Steam 嗰啲添嘛，Steam 送嘅免費遊戲真係幾好，所以我啲喺度開個節目，拍啲片同人講下免費遊戲，就係咁啦，幫手訂閱啦，拜拜。